好，跟住我哋右手边嘅朋友们 ，Hello， 即系个菜果，你自己点睇？我覺得很 OK 啊，即係其實我覺得菜果如何係我對我嚟講唔重要嘅，我覺得最緊要係佢哋經歷咗咁多個月入面，其實佢哋學咗好多嘢，喺唔同人、唔同導師、總監或者喺工作人員身上，佢哋都學咗好多嘢。我覺得呢個先係最重要嘅。但係你嗰組特別亮眼喎。嗱，都有啊，有兩個入到 top five 啊。top five 兩個。係啊 ，OK 啊 ，OK 啊。其實不可以話是我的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到去到最後，大家不同的導師都一起會去幫手的，所以同埋 Janice 同阿 Pam 佢兩個都很勤力，佢哋好勤力，同埋佢哋好有自己嘅諗法嘅度，咁所以係好叻女啊，佢哋兩個都。咁你會唔會對即係佢哋以後嘅發展咧，俾啲 advice？佢哋隨時有咩都可以問我噶，我一定會答噶。即係都好似佢哋《星夢一》嘅學員咁樣，到而家我都係同佢哋一路都會有傾偈，有時得閒食飯咁樣咯。係啊。咁你覺得啊 ，Janice 或者 Pam 咧，佢分別應該走一條乜嘢嘅路？Janice 我覺得其實佢而家行緊都幾鮮明嘅 ，Janice 同 Pam 都行得幾鮮明的，即係好似有啲人講話 Pam 係行玉女啊。咁然之後 ，Janice 就比較係強硬啲喎，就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幾鮮明嘅已經。咁你會唔會即係喺做歌方面會俾啲人買錢？做歌方面，我而家自己仲學緊，我即係作曲啊，我自己仲學緊，同埋我覺得係好需要有自己嘅 style， 有自己嘅風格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因為佢哋仲好後生，佢哋可以慢慢去磨練，慢慢去揾自己中意嘅嘢出嚟咯。落进风沙，无缘重现，只好苦笑，差点给看见。